屯門市廣場出席屯門市廣場城張雨晨迷戀有害新歌發佈會，我係今日大會嘅 MC 金永傑金金。咁啊好榮幸啦，今日可以做到新歌發佈會嘅 MC 咧，其實有兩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當然係首先要恭喜雨晨，嚟緊20號咧就會正式推出佢呢首新歌同埋 MV 啦。咁第二個原因咧，點解好榮幸嚟到咧？因為我之前已經聽過咧，張雨晨嘅 fans 係好勁、好熱情嘅。我今日嚟其實只係想見識一下，就係呢啲感覺啦。嗱，而家嚟一個熱身，我陣間咧就話大家一齊歡迎今日嘅主角。原來我哋就一齊全場嗌張雨晨，好唔好先？嗱，我哋試一次嘅，試嘅呢個。嗱，講明試嘅，啲雨神唔使出嚟住。我哋嚟一次，歡迎我哋今日嘅主角張雨晨。OK， 我要呢個可以再熱烈啲，多啲都得，正式噶咯喎！有請我哋今日嘅主角張雨晨。雨晨，好啦，咁啊雨晨上到台咧，第一時間當然係同大家影下，俾大家影下相先啦。大家準備你哋嘅相機、手機，唔好客氣啦，係咁影啦。咁啊，全部朋友，大會攝影都唔好客氣啦。雨晨今日呢個裝束啊，好配合到佢手。好啊！有冇邊度影到啊？嗱，最後5秒㗎啦。好啦，我哋陣間有機會再影，呢個時候交個咪俾雨晨先。大家好，恭喜晒雨晨，嚟緊20號會出你嘅新歌咯喎。係，冇錯。迷戀有害。係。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呢首歌咧？呢隻歌咧同以往大家聽到嘅張雨晨有啲唔一樣啦，因為之前啲歌咧可能比較慘情啲啊。可憐啲啊，或者慢啲啊，但係呢一首歌咧就係其實好多人問我幾時會做 R&B， 好多人問我幾時要出一隻 R&B 嘅歌啦。咁呢一次咧就將《迷戀有害》呢一首歌推出嚟啦。呢首就係一首 R&B 同埋係唔係慘情嘅歌咯，係啦，係好甜啊，好 sweet 嘅。咁咧嗱，點解會創作上點解有呢個主題啊？啱啱提到好 sweet 啦，咁啊其實我阿叔先聽咗嘅。其實 sweet 得嚟咧，又帶少少拉拉扯扯嘅感覺喎。冇錯，因為我覺得咧，每一段感情入邊咧，佢都一定會有好甜蜜，同埋佢亦都會有一啲即係拉扯嘅感覺。咁嗰段感情先至好正嘅。咁呢段感情咧，咁迷戀有害入邊嘅呢一段感情咧，佢就係拉扯得好緊要啦。總之就係愛到要生要死。所以係迷戀有害，大家歌名已經估到大概略知一二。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喺創作上同其他，譬如你今次你自己創作啦，再同填詞人黃仲海先生呢啲合作上面有冇啲咩特別嘅難忘啊、趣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？我覺得填詞老師啦，黃仲海老師啦，其實真係好犀利，因為佢將成首歌咧嘅歌詞咧寫到咧好，我覺得係而家大家即係留意睇嘅歌詞嘅時候，其實佢入邊咧有好多隱藏嘅意思喺度，而我覺得係真係哇，即係大師級就係大師級咯，係啊，我覺得呢個除咗聽睇之外咧，要攆一攆嘅歌詞，因為中間仲會有啲少少驚喜喎。冇錯，即係尤其是當大家睇到個 MV 嘅時候啦，你就會知道點解會有呢啲歌詞出現啦。係啦，你又提到 MV 啦。已經出咗少少嘅預告咧，即係有個好靚嘅女仔會做呢個女主角，冇錯，俾大家估下㗎啦。係啊，咁想唔想知道係邊個咧？唔話俾你知，我就知嘅。睇下你哋有冇人可以氹到我講，我就會21號同大家公佈。但係新歌嘅首播 MV 咧就會20號就公佈啦。冇錯，20號嘅晚上8點半啦。咁其實呢次好開心啦，因為公司咧就有問起就係呢次嘅女主角啊，你想要揾邊個咧？咁就有俾我揀嘅，所以
我就揀。哇，有得揀啊！係咪好想俾阿雨神揀一揀啊？你哋？所以我就揀咗，都係同公司嘅，都係我哋 TVB 嘅藝人啦。咁我就揀咗我覺得最靚嗰個啦。次次都話最靚㗎，係咪？下一次又有下一次嘅最靚係咪？咁有好多唔同嘅靚嘅，我覺得。冇錯，但係好適合呢一首歌。係啦，冇錯，因為我覺得呢隻 MV 咧，因為佢嘅故事嘅關係啊。咁上一次我哋就揾咗阿子晴啦，但係因為嗰個故事其實係好單純嘅，好 pure， 就係一個好 pure 嘅一個愛情。但係呢一次嘅愛情唔係啊嘛，咁呢一次嘅愛情佢係有少少壞壞地咁啊嘛，佢有少少激烈咁啊，咁即係個女主角嘅樣咧都必須要更加性感咯。哦，有好多親密嘅鏡頭，我只可以講到呢一度。大家記住20號，記住8點鐘要睇啦。係啦，20號就可以睇到呢隻歌嘅 MV 啦。希望到時大家中意啦。咁除咗新歌宣傳啦，嚟緊會有啲咩特別嘅計劃咧，或者短期內有啲咩可以同大家公佈下咧？今日咧要同大家宣佈另外一件好特別嘅事情啊！喺25號，即係7月25號、26號咧，我哋將會有一個 Romantoxic Gallery， 就係大家可以去到我哋拍 MV 嘅呢個場景咧，去睇我哋嘅 MV 入邊嘅所有嘅嘢，包括衫啊、場景，大家可以去打卡，可以去影相嘅。咁咧，我哋咧，因為呢隻歌入邊有講到啊嘛，一句歌詞就係盲盒一開，只要你在。所以咧，我哋25號嘅時候咧，會有150個盲盒會推出嚟啦。咁入邊咧有30個係隱藏款，抽到30個嘅咧，你哋就可以26號嘅時候翻到現場，同我嚟個約會嘅。哇！呢件事好迷戀有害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大家仲要20號睇完嘅 MV，25號去翻個場景打卡，冇錯。26號可以同你迷戀有害。係啊，哇！一套嘅喎，原來係嘛？大家準備好未啊？咁你點樣報名㗎？哦，其實就係25到我哋好快咧就會將我哋嗰個gallery， 即係呢個展覽啦，迷戀有害展嘅呢一個時間啊、地點啊，就會好快就宣佈俾大家知道啦。咁大家只需要去到現場啦。咁你入到去入場係免費嘅，入場免費，大家可以影相去打卡。係如果想要試下你嘅手，即係試下你嘅運氣咧，好唔好嘅話咧，我哋咧就會有一個。即係盲盒嘅區啦，咁大家就可以去參加呢一個盲盒嘅。咁係如果抽到咁啱你抽到隱藏款嘅隱藏版本嘅呢個盲盒咧，26號你就可以翻嚟，咁我就會唱歌俾你聽。正，我會同你喺一張好靚嘅台嚟張好靚嘅合照啦。咁啊，大家記住留意翻官方或者其他 social media， 我哋之後稍後會公佈究竟點樣可以參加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啦，咁啊頭先開場白你未出嚟之前我都提過啦，我哋呢度屯門市廣場咧有一個540寸嘅大電視，就開放好大，就開放俾佢哋睇呢個而家世界足球盛事啦。哇！咁啊都要問一問雨神，你有冇睇嘅咧？我今年其實冇睇嘅，因為之前有睇過啦，但係因為今年嘅時間咧。係咁啱，我要準備瞓覺嘅時間，所以就冇睇到啦。係好多都話因為好啲時間唔係咁容易，係同埋有啲時間朝頭早翻工嘅，咁啊，但係嚟緊仲有2場比賽啫，大家可以捱下眼瞓啦，嚟到屯門市廣場打下卡，睇下波一齊嗌下都得嘅喎。係啊，我覺得喺呢邊睇波咧一定好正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啊點解會講到世界足球盛事咧？因為嚟緊我哋會同現場觀眾玩啲遊戲，都關於你首新歌同埋關於世界足球盛事嘅。哦，好啊。好啦，嗱咁啊，第一個遊戲咧，我哋叫做迷戀歌足啊。哇，迷戀歌足啊！好深呢個字嘅，睇住先敢讀，唔知點讀好。係啦，咁我哋現場咧而家就會揾4位上嚟，咁啊上到嚟我哋先解釋個遊戲點玩啦。咁我哋不如你揀2個，我揀2個啦。我哋數1、2、3，前面啲嘅係嘛？冇錯啦。嗱，你哋準備好啦，我數1、2、3，舉手。我睇呢度，
雨神睇呢邊，我哋好每人揀兩個出好嚟。好，好，咁我睇呢邊，你睇呢邊。好，準備好啦，一、二、三。好，咦，好清楚喎！呢個漁夫帽同埋呢個後邊四眼長頭髮嘅呢個遊戲咧，相信大家都中意咗雨神好耐㗎啦。咁嚟緊我哋會播一啲雨神嘅歌，咁啊當然唔係咁簡單啦。啲歌入邊咧會係變咗聲啦，或者雞仔聲啦，變快啦，變慢啦。咁咧你哋就要估到呢首歌究竟係咩歌。唔好講呢啲嘢，你一定得㗎。好啊，我哋兩個，OK，好啦，我哋因為有咪聲，咁陣間咧我哋就會播一首歌，我哋有7題問題嘅，大家唔使心急。咁播咗之後咧，你哋如果諗到咧，即刻就跑舉手，就去台前面咧。你哋要首先答呢個問題之前，會答咗關於今次世界足球盛事嘅其中一個國家，答啱咗咧，你就可以答嗰條題目㗎啦，明唔明？係咪有啲複雜？唔緊要，我帶住你哋。嗱，我簡單再講下啦，就係聽到音樂啦，知道係邊隻歌啦，舉手啦，再行出去，所以唔使衝出去嘅。係啦，唔使衝嘅，要安全為主。舉手啦，咁揀到你啦，就可以出去咧，就先回答咗咧，今次咧呢個世界足球盛事咧有邊個國家參加，跟住咧再回答翻啱啱聽到嘅歌係乜嘢歌就得㗎啦。好，我哋會慢慢一步一步嚟嘅。咁啊，呢個時候就不如開始啦，好嘛？好，準備好，我哋準備第一題。變快咗喎！其實我自己都知，你真係估唔到係咩歌嚟㗎？可唔可以再播多一次？跟住播多一次啦，我哋可以放大啲啊！開頭諗住叫你俾啲點知你都睇唔到。嚟多次，嚟多次。我俾個小係啦，4個字嘅，冇錯，4個字嘅，係普通話嘅。下邊有冇人俾啲 tips 啊？咦，我聽到下邊人噏中咗㗎咯喎！